個活到頭先，頭先咁扭好痛啊！係啊，而家真係唔痛喎。係啊，咁樣痛啊，咁樣痛。呢個動哇作咧，哇呢個痛最痛。係軟軟地啊，軟軟地啊，OK。嗱，都係你要做呢個動作，就稍微喐一下個手，喐一下個手指，特別係無名指。即係不停係咁喐，係咪？不停咁喐咧，就會刺激呢支針，呢支針受到刺激就會釋放一啲止痛素。就去達到一個消炎止痛嘅作用。做完之後你應該會鬆啲嚟，一陣間我同你做一個檢查。好嘅，好嘅。放鬆啊！唔多啊？唔多。我試下咁樣，好啲啊！好啲。個活到頭先，頭先咁扭好痛啊！係啊，而家真係唔痛喎。